咧係收到咧係16000份嘅保單。咁其實咧累積嗰個金額咧，亦都超過咗5億港幣。咁亦都咧喺呢一段嘅時間咧，我哋亦都咧係兌現咗咧係超過800萬嘅港幣㗎啦。咁喺度咧都謹代表啦保協慈善基金啦，係多謝咧係有份出錢出力嘅同業啦。咁啊喺度俾啲掌聲佢哋好嗎？ Thank you。咁其實咧喺呢一個嘅善舉裏邊咧，亦都係可以咧係令到咧係有需要嘅社會嘅人士咧係可以咧係可以共享呢一個嘅資源，做我哋嘅共同嘅受益人嘅。咁今晚咧就好開心啦！喺呢一個嘅慈善嘅首映禮咧，除咗為我哋 LCM 打開呢一個嘅打開呢個頭炮之外咧，咁亦都咧係見證到咧我哋一啲嘅生命傳愛大使啦，咁啊喺呢一個保單捐贈裏邊咧係作出一個好大嘅努力同埋支持嘅。咁喺呢度咧就再次多謝咧所有喺今晚過嚟參加我哋呢個慈善首映嘅所有嘅朋友啦，所有嘅生命傳愛大使啦，咁亦都咧希望咧我哋喺9月28號，咁我哋咧就有一個生命傳愛嘅慈善跑，亦都希望大家鼎力支持，為呢個 LCM 咧繼續咧係籌得呢個嘅善款嘅。咁喺度咧再一次多謝大家嘅參與，多謝 Thank you。好，多謝晒 Queenie。正如Queenie 所講啦，都讓大家咧積極去推廣，讓社會成為我們保單受益人。喺套戲裏面咧，其實都見到好多聽障嘅人士啦，好多嘅聽障嘅角色。其實咧好多大部分啦，都係咧嚟自語僑社資係手語雙語共融教育計劃嘅畢業生。咁咧好榮幸啦，今日請到語僑社資共同創辦人姚勤敏博士，今日咧嚟到支持，都請姚生同我哋分享下。有咩好？好，咁咧就好多謝大家啦。咁其實我要同紀柔一齊去同大家分享嘅。俾咪佢都會係啊。咁紀柔咧就係我哋認識咗幾耐啊？我諗10幾年。你而家10幾歲啫喎21啦。21啦。咁其實因為咧，我哋個手語雙語共教育計劃咧，已經由2006年係開始進行啦。咁起初係由中文大學嘅手語及聾人研究中心開始進行嘅。咁當時我亦都喺呢個中心開展呢個工作。咁就係2016年係中大去支持我哋成立語僑社資啦。咁所以整個工作其實仍然都係中大，即係我仍然都係中大嘅員工啦，喺嗰邊係繼續做緊呢個計劃嘅。不過就開咗呢一間嘅慈善機構。咁所以咧紀柔咧，其實就係我哋由幼稚園嘅時候咧，已經係睇住佢入嚟參與呢個計劃。咁就過咗19年啦。好準確。所以我喺好 BB 嘅時候認識佢㗎啦，不過佢唔係好識我啫。咁咧就咁今日其實好多謝大家係俾我哋有機會同大家去分享啦。咁其實我諗大家關注嘅即係除咗我哋一啲讀緊書嘅聾人啦，亦都其實我哋喺語僑社資都做好多長者嘅聽力篩查工作。咁大家知唔知道即係其實聾人點解會聾咧？點解會聾啊？耳仔有問題。耳仔有問題 ，OK。有啲咩會令到你耳仔有問題？發燒其實發燒有機會啦，不過機會唔係好大㗎，都食錯藥就會。發炎係啊，耳仔發炎嗬。仲有咧？聽覺神經當然會啦，聽覺神經有時一定影響啦。仲有咧？譬如紀柔咁，我話幾歲我已經識佢，咁其實佢可能係先天性啊，即係咁。但係佢父母你估係聾人定健聽人啊？健聽。健聽人，哇好嘢喎！你哋知道喎，知唔知道大部分其實聾人嘅父母都係健聽人嘅，超過90%都係健聽喎。咁聾人生嘅仔女咧，健聽。
多數都係健聽啊，超過90%都係健聽。所以聾人嘅家庭咧，其實好多時都係一個聾健嘅組合嚟，唔係咁單一嘅。咁所以雙語好緊要係咪？因為識手語就識講嘢係咪 ？OK， 好咁如果話後天先天就係幾由呢一出生可能有事啦。後天咧其實仲有一個好重要嘅引致聽覺損失嘅原因，年長。知唔知個比例係幾多？如果60歲或者以上嘅人士，有幾多係會有聽障？30%。就係咧，好多啲，10%。好唔阻大家時間。香港嘅統計咧就10幾個%嚇，不過世界衛生組織嘅統計咧就30幾個%嚇。咁我哋有做過600個長者50歲以上咧，就有1/3咧係有比較嚴重嘅聽障，即係都超過40分貝聽障咧，要戴助聽器啦。但係仲有1/3咧，其實有輕微嘅聽障，即係話咧已經開始退化，已經係開始有聽障。咁所以咧，其實個比例都好高啊。咁咧就好啦。咁我哋講完少少，大家知道其實聽障呢個問題咧。要坦白講咧，就唔係淨係我哋啲出生有聽障嘅學生要關注，其實我哋每一個人都要關注嘅嚇。好啦，咁而家咧就都想阿紀柔又講下啦。咁你就一出生就應該係都有聽障啦。咁你不如講下你自己嘅成長喎。有冇啲咩特別嘅困難咧？Hello， 大家好，我係紀柔，咁我係喺呢套戲入面扮演智信嘅。謝謝大家，謝謝大家。咁我其實一出世開始到而家都係處於一個嚴重至深度嘅聽力損失程度。咩叫嚴重係咪？好深度咧？即係大概想像為如果除咗耳機冇戴助聽器，都冇戴管耳機嘅話，可能係聽唔到各位講嘢嘅聲啦。如果我哋平時講嘢咧，即係冇用咪嘅話咧，大概60分貝到啦。咁佢咧就要差唔多80-90分貝先聽到，即係你用大嗌一聲咧，其實佢先啱啱聽到有啲聲音。我打好細聲嘅啫。OK。可能我耳邊嗌佢會聽到，但係遠啲都係未必一定得。或者係架車喺隔離開過就會聽到。少少咯，係少少咯，少少。好，咁你跟住係點樣咧？你而家係用緊咩助聽儀器？我而家嘅情況係首先我細個一開頭係兩邊都係戴助聽器嘅，跟住後尾去到小學6年班嘅時候，突然間聽力跌咗。So far 甚至係一開頭因為感冒嘅，但係感冒之後我唔知食咗藥定係點樣嘅原因影響啦，然後就一直都係 keep 住係跌咗嗰個水準，冇再升翻上過嚟，所以之後就做咗一個耳蝸肌手術，係左邊呢邊嘅耳仔。咁呢度又想考下大家，知唔知道係咪個個聽障人士都可以做人工耳蝸嘅？唔係，邊啲係唔可以做？資訊做唔到。資訊可以做，佢唔做啫嘛。佢選擇唔做當然我哋知道個結構係點樣。有啲人做得過譬如話咧，我哋有個學生咧係完全冇耳蝸嘅，即係佢冇咗嗰個結構嘅咁佢所以就擺唔到個電極入去嘅。又或者咧，佢冇一條神經線喎。我哋真係有學生冇一條神經線，或者條神經線係幼啲嘅，佢個傳遞冇咁好嘅，做人工耳蝸嘅效果就會冇咁好啦。咁所以而家有啲叫腦幹植入啦。好，咁補充完少少冷知識之後，咁你跟住而家一路成長係啦，嗰個喺個雙語計劃裏面啦，其實對你嗰個影響係點樣？我首先翻睇我以前幼稚園到中學呢段時間學習嘅方法啦。咁因為一直都係跟住呢個 Self Program 去合作嘅學校去成長啦，咁一直都係跟可能課室入邊有一個健聽老師同埋一個手語老師啦，然後佢哋兩個就會同時去採用2種語言去教學，用廣東話或者英文啦，加埋香港手語。咁我作為一個學生，我可以自己揀去睇手語又或者去聽都可以，即係可能我睇手語嘅時候唔明。但我就聽到少少嘅，咁我又可能可以補翻，或者我聽唔明，又可以睇手語去補翻。因為呢2種係一個對我嚟講一個互助形式去學習，即係無論係視覺定係聽覺，我都可以一齊去吸收資訊，用嚟一齊吸收資訊啦。但係慢慢去到
大學，即係我而家呢個階段就係冇手語傳譯，咁就單靠我自己聽書啦。對我嚟講最大嘅困難係一嚟我聽嘢其實如果正常嚟講戴耳機嘅情況就可能淨係聽到4成5成，尤其我最近我又跌咗個聽又跌咗，所以可能得翻2-3成。咁然後上堂嘅情況，佢即係大學課堂多數都係講英文嘅，又唔係我嘅母語啦，咁我就會聽一個入邊可能漏咗8-9個字，但佢加加埋埋有11個字，咁變相咗即係我漏咗好多嘅資訊。成個大學課程我大部分課堂都係屬於自修嘅狀態，係。好，咁佢哋。